個肺呢度咧，咁啊到時變嚟呢個地方就好懸空咗好多嘅，所以咧種植體位置都好重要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集咧我就繼續講翻上一集講嘅內容咧，點解種牙會塞牙啦？上一集大概講咗係有，即係話咧係有生理性嘅，又係醫學性嘅，即係醫生同你即係做得唔好又一回事啦。有時咧，但係咧個希望咧講翻啲之後，大家要明白呢個，即係話咧你牙齒缺失咗。呢個天然性嘅問題都好多嘅，因為長期缺失牙齒之後咧，骨頭缺失太多，冇骨頭就冇牙肉，冇牙肉咧個牙根就暴露出嚟，牙根暴露出嚟之後咧，牙齒上邊係大嘅，牙根係細嘅，咁啊上大下細，咁啊話咧就變成呢個空隙就有空間露出嚟啦。上一集講翻之後咧，可能各位朋友具體有個概念啦，咁今集咧就一定要講翻清清楚楚，1、2、3、4、5 A B C D E 係咩原因造成呢個缺失牙齒之後種牙後會塞牙。首先就講翻反覆強調一個長期缺失牙之前已經講翻幾次啦。長期缺失牙齒會傾斜啦，牙骨會萎縮啦，跟住咧個牙肉會丟失啦，呢個就係長期缺失牙齒造成嘅。咁跟住咧就牙齦乳頭缺失，呢個就係對住上邊嘅骨頭縮咗之後，牙肉一樣會縮咗。咁我呢幅圖可以睇到，呢個三角圈圈咧就因為骨頭缺失咗之後，呢個牙肉咧跟住都會一樣會缺失。第三個咧種植體位置呢個就關鍵啦，呢個係醫生嘅原因，醫生冇同你種好。咁我畫一圖咧，大家可以研究一下係點樣回事咁我哋呢度放翻一個釘，假使佢唔係正中嘅位置，咁跟住咧呢個種牙上邊修復嘅牙齒咧，佢係咁樣修復嘅。咁呢個基台咧就喺上邊，好 OK。咁變成咧呢個牙肉嘅位置咧。佢就呢個地方咧，佢就有好大嘅部位咧，就係個牙肉嘅位置。而呢個地方，假使佢積得實咧，個牙肉位置仲喺度填得實，咁變成呢個懸空咗。佢種植體唔係居中，非居中放個種植體，即係咧呢個釘咧，我擺喺呢度係咪？個肺呢度咧，咁到時變嚟呢個地方就好懸空咗好多嘅，所以咧種植體位置都好重要。或者係咧有啲客人嘅骨頭咧，佢係吸收咗一邊嘅。呢兩個牙齒之間我哋去睇到係點樣個吸收咧？個骨頭係咁樣吸收嘅。上邊咧嘅上邊骨頭咧，佢可能咧就係上邊嘅骨頭咧，佢就係出邊；入邊嘅骨頭咧，佢喺入邊。咁我個種嘅釘咧，只可以種喺呢度啊嘛。佢一定要揾翻一個，即係種植體位置有好多原因，又有係嗰個醫生嘅原因。佢明明可以放得中間嘅，結果放唔到，或者係你骨頭佢本身吸收就係一邊懸空咗，咁變成呢個咁多空隙咧，呢個空隙咧係完全就係空㗎。咁其實佢牙齒佢要正宗係放喺呢個位置嘅，個釘係放喺呢個位置係最啱嘅。咁呢個地方冇骨頭咧，我哋又咪變成冇辦法喺居中嘅位置放咯。所以咧，植體嘅位置咧，有醫生放唔到，又有係你自己嘅骨頭唔好，兩種原因咁講翻，大家理解咗啦假使係醫生原因，我哋就係醫生要重新處理。假使係你自己骨頭唔夠，咁我話咧，除非你有通過補骨粉又999，
咁呢個時候咧，平衡呢個一就費用嘅問題，一個就痛苦嘅問題。所以你覺得呢個地方醫生會同你評估，同你講翻呢個種植體最終會攝少少牙啦，唔係攝得好緊要，唔需要補骨啦。但係有啲咧真係攝得好緊要嘅時候咧，醫生會同你講，你需唔需要你補大量嘅骨粉，種植體可以放喺居中嘅位置。咁樣你覺得 OK， 我想以後用得好，咁我哋先要做埋呢啲手術同埋呢啲動作，將骨頭補夠，將個釘可以放埋居中嘅位置。咁啊話咧，以後長嘢嘅機會會大大減少咗。好啦，咁第四個咧就係咬合平面失調。何謂叫做咬合平面失調？就係頭先上一集我哋講翻咧側邊呢兩個牙齒，嗱呢個係結膝牙，即係空嘅咯。結膝牙，即係等於係空嘅，就冇牙齒嘅。呢個都係咁。咁我話咧，咁上邊牙齒佢咬低有個尖尖對角咧，因為牙齒係尖窩相對啊嘛。咁假使呢個上邊嘅牙齒佢對住呢個咬合時候咧，佢不停係向後撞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令到呢個牙齒向後推。咁呢個時候咧就需要醫生同你調校呢個咬合。將呢個地方組接觸點同你車咗佢，唔會咬到呢度。呢個係醫生嘅問題啦。所以咧，或者係呢個死點咧，點都要頂到，其他地方頂唔到。咁呢個地方啱啱去食嘢，咁死啦。今日真係好難搞嘅。咁就相應要推介咧，用呢個或者對面嘅牙齒都要修復。咁呢個時候你就唔好理解到醫生同你過度醫療，又叫你將其他牙齒仲咪車埋佢，笠埋牙套。其實呢個就係因為你咬合需要先會咁樣做法嘅，好啊？咁呢個咬合平面失調咧，係可以通過各種手段去調校好翻。當然啦，有啲覺得攝少少冇所謂啦，咁你就見仁見智啦，睇你自己對牙齒嘅要求係點樣咯。當然你要求高啲嘅話咧，咬嘢好嘅話咧，咁你真係需要做更加多嘅動作嘅。好啦。仲有一個咧就牙冠連接不良，咁呢個就好易解決啦。即係兩個牙齒傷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冇喺呢個地方有好好嘅接觸，就天然咁創出嚟牙啦。呢個咧你就唔好斯文啦，絕對要揾翻你嘅牙醫幫你將呢個牙齒重新做過。蔡醫生一樣嘅，我點解叫你3個月過嚟覆診咧？就係幫你 check 下呢個藏嘢嘅地方係有冇存在。假使有同埋過咗牙線，好輕好鬆嘅個牙線嘅話咧，我哋係重新要同你做翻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通過2集好叫做深度去講一下點種植牙點解會攝牙啦。咁呢個咧係有2種原因，一個係你自己原因，一個係醫生原因。咁不管係你自己原因同埋醫生嘅原因，我哋都盡量諗辦法同佢解決咗。多謝晒，今集就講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接受得到呢方面嘅知識啦。OK，拜拜。